今日係2008年6月21號，冇乜特別嘅夜景。係我哋嚟台灣嘅第一日。我哋嚟到美麗華廣場上邊嘅摩天輪，3個男仔坐喺架開好大冷氣，但係開咗好大嘅窗嘅摩天輪上面玩自拍，唔係只有拍寫自拍。搞到架車係咁喐，左右喐，喐嚟喐去。由於後邊架車太大冇關係，啲女仔上唔到去，搞到我哋冇得喺度 say hello，亦冇得他拍。拍完之後就會玩自拍。所以我哋係基本上我哋望到晒整個台北㗎啦，又搖啦又搖啦。整個台北嘅夜景其實就喺呢一度，再光再閃耀。哇！我就冇亂嚟。咩啦？唔好玩嘢啊！好牛啊！我哋睇下幾人㗎？一個好大嘅摩天輪嘅中軸。其實我覺得我哋唔會用咁多相啦，冇乜好影。你上下摩天輪做。係啊，慢慢睇下個夜景，已經然後但係都知就係。